有啲人問師傅何為積陰德咧？點樣可以有一個有效嘅福報咧？咁樣嗱，呢樣嘢就真係要師傅同你細細道來啦。嗱，之前師傅都講過啦，我喺泰國做好多唔同嘅慈善工作啦，或者做一啲即係個人性啦，我唔係話我自己做好大型啦，都係自己為自己或者為身邊嘅朋友或者為自己屋企人去做一啲善事去做。咁有啲人都會問啦，譬如助養兒童啦，或者係我哋頭先都講捐棺啊、布施啊，係咪一定係咁樣先係最大嘅果報咧？嗱，你問師傅咧，我哋成日都講積陰德係最好嘅。咁你話師傅有分嘅咩？有兩個名嘅，大家都要分得清楚，積陰德同積陽德。嗱，咁有啲朋友都會問啦，師傅何係積陽德啊？真係你用咗某個名陳小明捐幾多錢？其實呢啲都叫積陽德，唔算陰德嘅，因為你做咗名啊嘛，你做善事。有啲咩叫積陰德就係做咗人哋唔知。當然啦，你話師傅我而家捐棺，我都寫咗自己個名有功德金嘅喎。咁我都擺咗個名上去，擺咗落去，化咗落去俾個神明，都希望許個願順順利利。咁呢啲得唔得咧？得，呢啲積功德。不過呢啲係陽德，相對咧嗰個功德力咧係冇咁重。譬如頭先我都講，我啲朋友好好嘅，譬如佢真係以一個無名氏嘅啫，冇求名氣嘅，就係去到嗰個廟宇裏邊，或者去到嗰個廟宇裏邊幫一啲貧苦大眾，或者頭先我講，譬如幫一啲孤兒，譬如佢有衫着，有書讀。係咪買文具？係咪呢啲佢冇問過你？即係會問你係咪你叫咩名啊？我哋幫你寫翻個嗰度冇，完全冇做過呢啲，我哋叫積陰德。甚至乎有啲朋友都講，除咗錢銀之外，仲有冇其他？4個字：身體力行。呢個積嘅功德係最大嘅。譬如有啲人講，譬如好似我自己覺得啊，譬如有啲人話捐廟，我想捐間廟啊，師傅。但係個問題就係，除咗你捐錢之外，你真係能夠落手落腳幫佢搬一磚一瓦，呢啲都係好緊要。有啲人就係話，我好怕熱嘅，我好怕辛苦，係咪叫你搬樣嘢，你都覺得耳咬咬啦，或者覺得好辛苦，或者甚至乎好似頭先師傅講，我真係去親身去一啲孤兒院去探訪嘅時候，你可能覺得，哇！啲細路仔咁污糟邋遢嘅，咁唔好嘅，係咪？你所謂嘅捐，你有所謂嘅分捨心，係咪？或者你有所謂分嘅分別心，其實都係冇咁大作用。甚至乎我自己咁啱有一次去一間咧叫做應神廟嘅咧，咁啱遇到個主持咧，嗰位師傅咧就係佢一個歲數嘅生日。我咁啱真係唔知點解咁神推鬼講嚇，又好咩都好啦。去到嗰一日嘅時候，原本我係諗住拜訪佢問佢一啲嘢，所以你話我都係師傅喎，係咪？我都問師傅嘢，係咪？因為有啲嘢我自己都覺得自己可能有啲嘢我都想請教人哋去問嘅時候，或者請一啲有大智慧嘅人。咁大家都知道師傅而家學緊泰文啦，都希望可以做到一啲聽得明佢講嘢嘅嘢，係咪？所以就想試下用自己所識嘅泰文問一啲問題，會唔會有所反回饋咧？啊，點解嗰日我都同佢可能叫做唔知叫有緣定無緣啦，就反而問唔到嘢。但係嗰日去到做咩咧？就咁啱，原來嗰一日就係佢嘅生辰，係咪佢嘅 birthday？原來嗰日咁啱佢就原來做緊啲捐獻嘅嘢。我亦都藉着呢一個嘅功德機會，就可能捐咗一個歲數啦，就即時買咗一啲文具咧，就俾佢哋嗰個廟隔離嘅一間學校嘅學生去使用，就係咁簡單一個功德啫。但係自己個心就得到一個可能叫做慰藉啦，或者個心靈叫做滿足啦，同埋就係嗰日佢哋好多人喺度忙碌。咁譬如可能佢話你因為我識聽泰文啦，佢就問你會唔會喺度幫下手啊？咁可能佢有時晏晝會食飯，你派下飯，或者免費派一啲飯俾佢哋身邊一啲嘅貧苦大眾都係好，係咪啊？即係咁你咪自己做咗一啲功德嗱，呢個咪就係4個字：身體力行。佢所作嘅功德或者佢所作嘅福報會更大。所以有啲人成日都話，咁我冇辦法啦，師傅我好忙啊，工作點？我真係只能夠捐錢。咁捐錢都係一個果報嚟嘅，因為你有咁樣嘅因果，係咪？你有咁嘅上天賜俾你嘅一個福分，你有錢，你先可以捐到錢啫。如果唔係，你邊有咁嘅能力咧？都算係一個因果，不過都係一個好嘅因果啊。咁所以究竟你想點樣去得到你嘅福報？記住一樣嘢，由你自己嘅決定。能唔能夠做到身體力行，都係由你自己嘅決定。